Pioneer 呢個Superior Club Sound， 我覺得幾正，因為有冇見到佢係佢粗啲嘅，比平時嘅 headphone 先，咁靚仔啲啦，我覺得潮啲咯。另外咧，我覺得佢好嘅嘢咧就係好多 in-ear 嘅 monitor 咧，佢入邊唔會有多一個 vibrator 嘅，咁所以 bass 咧永遠都係爭少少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 club Pioneer 嘅 club 咧，我覺得佢嘅 bass 係啱啱好 balance， 佢冇多冇少，我諗我分分鐘會攞佢嚟做演唱會添。咁試下，我覺得幾正。